我哋嚟睇呢個真男人。今日唔會黑男人啦，香港人唔會識去讚自己人，你咪係其中一個咯。佢唔睇你仆街已經算好。睇人仆街都好過你日日抹黑其他人啦。香港人真係，我覺得呢樣嘢好唔要得。你有咩資格話人啊？今日咧，我喺呢個 HKTV 網門市嗰度咁樣對住呢3個 back，又得罪咩人啊？我都覺得我都要賦權。你唔係好反對賦權啲女人唔好死出嚟做嘢啊！留喺屋企咩啊？湊仔煮飯算撚數啦！啲變態男人又係到以偏概全。咁如果睇翻以往歷史，好多啲強姦犯、啲殺人犯嗰啲男性係佔大多數噶嘛。所以你就要攻擊晒所有男人。如果咧係有啲咩自卑嗰啲男性，一聽到講男性呢啲咧，就嗰度咩 trigger 到你嗰啲，唔該你男離開我台又冇得聽，我可以以事論事。是但啦，反正呢個世界除咗你之外，所有人都係壞人嚟㗎啦。呢個世界係賦權㗎嘛。你頭先唔係好支持賦權咩？跟住個環境啦，同埋本身男人係比女人係即係生物學上嚟講嗰個結構個身體，男人都大力啲啦，係咪？所以女人好難反。點解要性別定型女人？女人都可以好大力㗎喎。我覺得咧要係女性應該要起革命。你開台都要瞓住離開，有咩資格講？個世界要由女性嚟主導。你瞓咗幾耐？好多國家都已經有女首相啦。啲男人意圖想佢真係做咗對女性啊，尤其是啲細路女嗰啲咧，未成年啲兒童嗰啲戀童癖嗰啲咧，即刻切咗個2粒雞，唔係雞，2粒蛋同嗰條腸落嚟啊！要以儆效尤啊！殺雞儆猴。你最叻咪就係瞓喺度噴口水。咁你哋啲男人主導咗個人類社會咁多年，係咪調翻轉俾我哋女人主導下一段時間先呢？跟住先毀滅人類？你哋玩得咁撚開心，係咪調翻轉俾我哋啲女人都要玩下？俾你主導又點？你可以對個社會有咩貢獻？你除咗笑男人弱智，成個八婆咁講人是非，就一啲用處都冇。唔好話佢去到貶低，唔尊重女性嘅男人都係廢柴。咁唔尊重男人嘅女性呢？屌你嚟到呢個世界啊，都係女性帶你嚟啊！你老母啊就係。這係女性會自己識受精懷孕。個世界真係fuck。有你呢啲癲婆，個世界就真係玩完。我個台要正能量嘅，正向嘅，開心嘅那佬台。你收皮啦！成日開台抹黑人，仲學人講正能量。即係我就咁用手機個編輯咁樣 cut 走後面嗰少少啦，因為收到把聲唔想出嗰把聲，咁 cut 咧，但係點知咧，即係我喺手機聽咧係 OK 嘅喎，但係唔知點解 upload 上 Discord 咧，佢變咗係沙咯，即係嗰啲聲係沙咯，真係笑撚死！剪片咁簡單嘅嘢都搞成咁，仲夠膽死話咩女性要主導呢個世界？